你有呢個做魔法師嘅嘢，佢做假。OK OK。其實咧陣間咧係會去女僕咖啡，但係佢哋兩個係完全唔知情嘅，所以睇下陣間佢有啲咩反應啦。陣間再拍俾大家睇。真嘅，你真係有啲驚喜喎！冇女僕咖啡，差條女，男僕咖啡都仲好啲啦。你試下熱鬧啦嗌我哋啦，即係話想嚟體驗一下個感受，咁就我哋可以嗌呢個低消息啦，咁低消息就每人一位就 OK 嘅啦，咁就有咩嘢你哋中意想要嘅，呢度當值嘅女孩子，我叫錢，你哋好，係錢。呢拍飯嘅係呢個卡邦尼嘅意粉。知點解咧？我一入到去咧，佢哋就好似知道我係第一次嚟，之後佢哋好好啦，去介紹個 menu 俾我咁樣揀先最抵啦。咁其實呢間 May Cafe 咧就係喺旺角 E3或者 D2出口直行5分鐘其實就到啦。咁其實現場咧低消咧係99蚊，咁佢包含咗一杯特飲啦，仲有可以同現場任何一位女僕合照添。係，咁我好簡單嘅，我講一句，跟住一齊講咧就可以㗎啦。係。佢哋兩個比較怕醜啊！跟住講咧就，犀利啊！你真係好熟練啊！你有呢個做魔法師嘅嘢，係你傳授俾我哋。係啊，好啊，我哋呢個魔法唔緊要，隨心就 OK 啦。唔得㗎，你第一次嚟要比較好睇你。係咪你隻貓嚟㗎？係啊，得意啊！佢2歲。唔係啊，我拍嚟自己玩下嘅啫。咁其實佢仲有第二個 set 度嘅，就係270蚊啦。咁佢包含咗特飲蛋糕、合照之外，仲有表演嘅一個 show 咯。可以帶你哋大家嘅男朋友、男性朋友，就連我係一個女仔，我都覺得貼到咧。不過可能有啲係只係女仔先有嘅 service 啦，唔好意思。蛋包飯，然之後上面有個雞扒，我唔記得咗佢成個名叫咩。佢隔離畫咗一隻香香我嘅貓咪，然之後佢仲寫咗個名，隔離仲有粒心心添啊！超級特別鳴謝我家姐再一次幫我揸機，我 feel 到自己係俾呢個情緒價值包圍住。有啲咩南部咖啡啊？佢咁勁估到？你教佢南部咖啡。南部咖啡要睇下有冇咯。唔使。都幾慘，我睇完嗰一次就。耶！多謝晒，成為432蚊，清。好唔好食先？情緒價值啊，係啊，好食。喂！哇！喂啊！呢個係我完全 expect 唔到嘅一個反應。真係話要錄我哋個月真實反應，佢真實反應，真實反應又唔得，咁而家咪做假。OK。等我回憶一下，到底我嗰陣時食完之後係咩感受啦？我記得冇記錯咧，就係同其他咖啡一樣普通嘅卡邦尼加油雞蛋。我唔識得俾食評，但係好食嘅。但我唔知有啲乜嘢分別咯。但係總括而係好食嘅。其實我開頭有啲疑惑，點解隻貓得3隻腳？冇心嘅呢個純粹好奇一問啫。但我 feel 到佢有啲緊張，因為我拎住部機係咁樣拍佢。呢個就係 Only 只有女孩子先有嘅福利，你哋啲男人係羨慕唔到噶啦。之後就幫我 decorate 一下呢個叫咩獨立拍啊，好似叫獨立拍咯，台灣獨立拍。我哋唔可以問女僕嘅一啲私人嘅問題啦，咁佢哋係唔會答我哋嘅。有冇你啲字寫得？嚇冇啊，練過嚟嘅。我要係嗰啲小學、中學咧啲字太醜要俾老師罰抄嗰啲嚟嘅。真係咩？係。好勁啊！你哋畫嘢都。我見到你哋拍嘢都好勁，我一個完全唔識拍嘢嘅。
呢親你嘅知識。多謝你啊！美女孩子上嚟啦，然後影相就問你要影啲常規定係影啲女孩子先可以影嘅？啲女孩子就會影啲女孩子嘅嘢啦，跟住我就會佢啱啱係要咁樣嘅，即係佢就捐咗過嚟咯。同埋佢哋會勁主動咁走埋同你傾偈咯，仲要係有講有笑咯，佢會係咁分享啦，不斷輸出啦，又係咁令到你好開心，係咁笑咯。講真，我明明係諗住帶佢哋嚟體驗，點知我自己玩得最開心。下次再同大家體驗更加多得意有趣嘅嘢。係嘅，拜拜，下次嚟啦。佢哋好得，佢哋都好好睇。嗌人。拜拜。爸爸，好冇味啊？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開心，400蚊買咗情緒價值，唔係啊，個情緒價值係俾佢嘅情緒價值，俾唔到情緒價值你同我咯，仲要去揾第二餐食啊！我好開心。你睇下。其實同我講話帶我出去食嘢，我已經覺得好撚服㗎啦。如果你了解我嘅話，如果你想送嘢俾我嘅話，你應該係揀佢呢啲咯。可能佢隔離嘅低油麻地咯，或者送 Sony 耳機啦，送俾我咯。我唔知你講咩啊。未啊呢個啊，你中意啦，啱啱你好似受罪咁。下次唔好再叫我啊，唔好再嚟啊！咁如果下次係我乜卡西咧？咩話？算啦，完啦，唔想再拍咁多廢片啊！呢啲出的話，係咯，我哋真實嘅反應。算啦，下集再見啦。呢個應該係會遲啲會出一個系列啦，但係我諗唔知咩系列啦。希望唔係伏筆啦。快食啊，兩隻勁！